斑嚟㗎，係啊，佢揸係啊，係啊斑嚟㗎，唔好係。哎呀，佢揼咗一下，我定住咗㗎啦。你冇錯大嘅快，我快得滯，我就係今朝講嘅，快都滯，快得滯啊！快啊！係啊，唔好咁急抽，我都係就係一樣嘢嘅啫，一樣嘢嘅，就係你快抽得滯。你剪好啦，攞翻嚟喎，你剪晒喎。係咪有得食啊？係。得未？得。得啦，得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得啦，得啦，係啦。上啊！唔好俾佢褪落去咯，一手都唔好褪咯喎。哇，咁好運嘅，咁好運係咪啊？你話好運啊嘛，就係好運嗰個嘛。一手都唔好落啊！你寧願箍住條腰啊！喂，個大 cam 啊！喂，我哋驚天動地㗎，我哋呢一幕你都唔影好佢係咪先？哎呀喂喂，哎紅瓜子啊！紅瓜子，唔好放啊！一手你都唔好放啊！石係咪啊？哦。有彈手嘅，有彈手嘅，幾萬30斤啊！斷啊，又斷。起咗幾多啊？起咗7手度咯，我定住佢噶啦，已經你見到。快邊啊？都係一竇嚟㗎啦，嗰竇。一竇添。慢慢嚟。我都話蟹得食㗎啦。嚇？咁咪魚嚟㗎嘛？係咯，斑嚟㗎嘛？喂，唔好鬆啦，唔好再鬆啦！唔好再鬆啦！因為你掹斷過2次啊嘛地，係咪先？依家你炒到啲蟹咁貴，仲比你呢下搞啲蟹更加貴啲蟹啊！原來掹翻落去，喐㗎喎，隻船啊嘛。係啊，隻地啊。起嗰陣時候咪緊，落嗰陣時候咪鬆。跟住隻船，你根本收嚟收去都係你腳邊嗰紮絲，你都未上過。好啊，有副師有過我㗎。都仲有個可能嘅，就係你真係俾條斑入石，呢個常見㗎，唔夠力啊，線手啊。
啦，甩咗啦，係咯，仲未甩。好喺度呀係嘛？咁你哇，邊會識走？咁你當正式收住咁收咯，唔好咁樣收。咁輕鬆，點解佢都唔收嘅？係咯。頭先你又話地球輕鬆啊！你真係。而家走條魚出嚟。你頭先話地球，而家話輕鬆啊！你咁樣嘅？咪頭先阿張 Sir 下邊有望，都係可能少喐嘅喎佢。都講下。哇！你真係。唔係啊，頭先佢真係入咗石啊！哦，係啊，入咦？點會咁輕鬆同埋嗰度力係咪先？咁而家係咪有魚啊？即係話你頭嗰手你冇帶起佢啦，你仲好講係咪先？都唔係咁樣嘅你，係用機錄緊啊！激咗你先俾我啦。係咪魚啊？哇！大條，幾日㗎？唔好喐！拎咗上嚟。哇！好犀利！哇！唔係啊，係你搞乜嘢啊？佢嗰副咩絲嚟㗎？你睇花晒你得。我頭先嗰條應該係呢啲 size 嚟佢又死好命。你好。哇！誒，正啊！上次啊都有，唯一。